我哋而家到咗法國啦，到咗之後，我哋發現呢度好凍啊！我哋嚟之前有 check 過，法國係會暖過瑞士，而家係啱啱好相反。哇！就喺前面啦。呢度下邊係免費可以入嚟，而家睇下有冇得買飛上去先。巴黎鐵塔啊！頭先個太好食啦，而家再嗌多 round。五月嘅巴黎都幾凍下。小插曲啦，喺我哋行緊返酒店嘅途中，我哋喺巴黎鐵塔地鐵站門口附近爭啲俾人偷咗手機啊！初我睇到之後，叫我爹哋即刻捉住佢，咪講佢部手機就冇咗咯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museum 入邊，噔噔，哇！全部都係梵高嘅畫作，呢個就係個打卡位啦，超靚啊！呢度影相。我哋而家就要去一個叫聖禮拜堂 Saint Chapel 嘅地方。我哋 book 咗1點鐘嘅 time slot， 但係佢1點半先入得。我哋嚟到呢間莎士比亞書店，咁網上面呢就話佢1919年已經開咗啦，所以佢係有100年歷史㗎。不過呢，佢就話唔可以影相啦，所以我哋淨係可以影到外邊。咁我入去行咗一圈呢，我就買咗呢個盲盒 poem。咁佢一個盲盒入邊呢就會有3張 poem 嘅，咁每一張都係呢度嘅 staff 人手打出嚟。我哋而家喺一個叫杜樂麗公園嘅地方，勁大風。我哋嚟到凱旋門啦，得啦！我哋而家行緊過去凱旋門嗰邊，之後決定下一條通道行過去。